大家好，係謝君豪先生，大家好，係點解會太大聲？我覺得唔會，係 OK，啱好，大家同阿豪哥打個招呼啊！係 hello，期待喂，你講先，唔係我問你而家幾多點啊？你嗰度？我度咪下晝3點鐘咯，你香港夜晚9點啦。呢度呢個夜景啊！係講你知唔知講嘅維多利亞港？你唔好理啦，人哋唔好俾人哋估你住邊添啊！真係維多利亞港咩啫？係期待第一次見到你同我直播，好多人話啊，係咩？有啲人啊有嘢問啊，隨便問啊，大家嚇。人哋問你聽日係咪要排天色？我要我聽日排天色，係問你係咪要去排天色啊？啊，聽日點解係啊公告嘅？唔係啊，聽日唔使排，點解你知過我嘅？我係咪記錯咗？聽日要排啊？原來聽日要排。我唔知啊，